歡迎翻到嚟 Can I Feel 頻道。今集我哋繼續我哋嘅遊步院之旅，介紹一間遊步院有超貼心管家服務、奢華嘅溫泉酒店月光樹。酒店房間唔單止有自己私人溫泉同埋蒸汽室，連早晚餐都喺自己房間享用啊，非常有私隱度啊！睇之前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，全部都係用心製作噶。望住遊步我而家準備日落，真係 relax 到爆，一切嘅疲勞一定盡消啊！我哋出發。出發前，我哋已經 email 預約咗酒店喺遊步院站等我哋。啱啱喺遊步院站就上咗車，咁月光樹呢間酒店咧就有架大型嘅，以為係7人車嚟接載我哋咧，就喺遊步院站就去呢個酒店嘅。但係上到嚟咧，一打開門咧，原來係豪華嘅4座班，前邊2個，後邊2個，後邊已經係載行李嘅啦。所以架車係非常寬敞嘅，見到啲腳位係好闊嘅。攤喺度得，即係呢啲真係真正嘅管家服務啊！因為你見到頭先個司機都係着晒成套套裝，好專業。點啊？話口未完，好快就到酒店咯！而家準備開箱呢間遊步院嘅酒店咧，就係叫月光樹酒店。佢係以一家咧以管家式服務嘅酒店。2023年12月先開張嘅。全間酒店得5間房嘅啫，跟我嚟啦！哇！呢間酒店咧，直頭喺遊步嶽嘅山腳底下嘅，而又喺遊步院嘅車站搭車過嚟咧5分鐘左右。哇！呢度全部得5間房，間房咧都超過1000尺嘅。今日我入住呢間咧叫珠華嘅房間，係以日本嘅一啲古代嘅顏色嘅命名為稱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望下先。哇！淨係換鞋嘅地方，平時酒店嘅玄關位都要差唔多有80尺咁大，黐咗線啊！哇！入到嚟呢間房真係成1500尺大，成間屋咁大啊！應該咁講，成間屋都冇咁大啊！入到嚟，哇！呢度已經係客廳，跟住呢度飯廳，呢度已經。淨係客飯廳呢個位都差唔多400尺咁犀利，哇！厲害！咁頭先咧，啱啱就已經飲咗個 welcome drink 嘅啦。咁啊，而家同你行下呢間房啊，好嘛？就有個大電視喺度，咁有個大梳化，呢邊咧有個 S 型波浪式嘅凳，可以挨住休息下。呢邊右手邊咧有個室內嘅溫泉，呢個溫泉大啦，轉頭先再慢慢講。講下我哋後邊先好嘛？喺門口位咧有一批嘅遙控，除咗一啲普通嘅燈掣啊、抽氣扇啊、冷氣機嘅遙控之外咧，最大嘅亮點咧就係呢2個遙控，就係控制咧全屋嘅地板嘅溫度，你要暖又得，凍又得。喺飯廳度咧有一張咧超過8尺幾9尺嘅大雲石台啊！今晚嘅食飯同埋第2朝嘅早餐都會喺呢度食嘅。因為係屬於一個管家服務，佢會係直頭送餐入嚟呢間房，你就唔使再出去任何嘅地方食你嘅晚餐同埋早餐嘅。呢個櫃裏邊咧就有啲酒杯啦、玻璃杯啦、茶杯咁嘅，咁啊好基本啦，呢啲都冇乜特別。不過有好多款種類嘅酒杯，俾你飲唔同嘅酒就用唔同嘅酒杯嘅。咁下邊呢個咧有一啲薯片、甩絲小食，同埋有2包嘅咖啡豆，呢啲全部都係免費嘅。個酒櫃咧就有晒好多白酒、氣酒、紅酒，不過咧全部咧都係要收費嘅。將頭先嘅咖啡豆咧就放入去呢個咖啡呢個磨器度磨變咗粉，然之後就放喺呢個咖啡機度，經過呢啲濾紙開埋機就變可以飲咗你嗰杯咖啡啦。然之後咧呢一邊咧就有啲免費嘅礦泉水啦、烏龍茶同埋一支大分園嘅果汁。然之後吧台下邊咧就係一個冰桶啦。同埋一個雪櫃嘅，有啲夏沙兒2支酒啦，另外有2支寶礦力同埋4支水，咁呢啲咧都係免費嘅。而家入睡房望下先，呢間睡房都淨係呢間房都有成300尺咁滯，仲有呢張雙人床 king size 咁大，
雖然張床咁大，仍然可以三邊落床啊！你話間房真係幾大咧？睇下個衣櫃先，呢邊嘅衣櫃咧就係得睡衣嘅啫。呢邊咧就有個睡袍。呢度嘅洗手間咧，你可以話佢半開放式又得，因為佢呢個洗手間洗手盆呢個位咧，佢連埋個溫泉啦，連埋個桑拿一齊。其實呢個 area 咧，成個都係一個浸浴區嚟嘅。洗手間用品可以話係應該有嘅佢有，應該冇嘅估唔到佢都有。當然，成間房最大嘅亮點，亦都係最正嘅，就係呢個私人嘅溫泉啦。大家望下呢個私人嘅室內溫泉，大到游水都得啊！我估呢度有60幾平方尺啊，可以一邊望住由布樂山，一邊浸住由布院嘅私人溫泉，正到爆啊！仲可以咧沖完身之外，仲可以焗一焗個桑拿，哇！正到爆！入去望下。浸完溫泉，沖完個身，再過嚟乾蒸，哇！好多碳喺度，爽到爆！我諗一切嘅煩惱，一切嘅疲勞一定盡消啊！另外一邊就係日式嘅和室，都好大間㗎，可以放到2張榻榻米，所以呢間房可以住到4個人㗎。出到嚟咧仲正，房間出邊咧有個幾百尺花園啦，哇！正到爆！我自己都要細細聲，因為出邊好寧靜。呢度咧有張長台俾你可以咧一齊喺度食下嘢、飲下嘢，望住油泡鑊，真係正到爆。嗰邊仲正，我哋過去望下，有個細床仔，可以咧攤喺度。喺呢度咧又寧靜，空氣又清新，望住油泡鑊，哇！挨住度真係 relax 到爆。我哋而家開始今晚嘅晚餐啦。首先就嗌嘢飲先啦。咁我就嗌到個飲 free flow，咁就會由 sparkling wine 開始。全程晚餐都有專人喺酒店招呼你啊，真正嘅貼身管家服務啊！第一道前菜咧就係河豚嘅茶碗蒸，啲滑蛋非常之滑，入口即溶啊！河豚就少少甜香啦，同啲滑蛋都非常之夾。跟住呢一道菜咧就係燒鰻魚，外層咧都燒到幾焦脆，裏面就幾嫩滑嘅，唔錯唔錯。而家呢一道菜咧就係一個懷石料理嘅最重要一 part 啦，真係大部分都係刺身。呢個懷石料理咧，我覺得都有個主題嘅。佢個主題咧就係一個冬季，當色咧就係好似落緊雪咁。雖然今次嘅大分縣嘅由布院嘅冬天咧唔算太凍，即係這個冬天不太冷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有呢個佈景當係享受咗一個好凍嘅冬天。跟住呢一道小鍋咧就係清湯嘅鯛魚，因為個湯底咧非常之清甜，所以啲菜咧吸晒啲湯咧真係特別好食嘅。跟住呢一道炸物咧，佢臨到上台咧先落醬汁，就保持個炸物嘅酥脆。咁我而家試嘅呢個係炸河豚啦，都係嗰句啊，河豚本身冇味嘅，但係佢能夠做到咧冇味嘅嘢咧，炸到咧個皮好香口，仲加咗少少醬汁，可以帶出河豚嘅鮮味。跟住呢一道就係每一次嚟到由布院都非常期待嘅一道菜。主菜之一啊，豐口牛嘅西冷牛扒，佢嘅醬汁咧同啲牛肉嘅油脂咧夾得非常之好。你睇下橫切面，粉紅色嘅，肉質非常之豐富啊，正。話咁快就到溫泉晚餐嘅最後一道菜咯，非常之唔捨得啊！而家試最後咧就係個三文魚子，溝白飯，加埋個味噌湯，撈勻佢，都好多魚子啊，夠晒食。嗰度唔腥味啊，都幾濃烈，但係非常之鮮味。中意食三文魚子嘅一定中意啊！最後就以味噌湯作為終結，成餐飯由7點半食到9點半，足足2個鐘啊！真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啊！
食飽梗係浸個溫泉，瞓個靚覺，迎接第二朝嘅一個靚嘅早餐啦。而家開始我哋西式個早餐，試嗰啲熱嘢先，凍嗰啲慢慢嚟。切開嘅奄列咧，裏邊咧有少少流心，非常之嫩滑。但係天氣可能有啲凍啦，同埋送餐有段距離，所以咧隻蛋咧都唔係太熱。喺呢度咧有少少扣分咯。要喺日本食早餐，一定要食呢個煎魚啦。佢用咗烘焙紙包住，可以防止咧魚皮黐底，但係可以咧鎖住肉汁。又同時咧避免可以燒燶。煎焗魚咧簡直係日式早餐嘅焦點啊！跟住食呢個法式 toast， 哇，燶邊切落去咧，已經感受到咧嗰塊皮咧煎到脆嗰種硬度啊！但係裡面咧就好鬆軟喎。哇，外層好脆，裏邊軟腍腍。你睇人哋幾講究，連麵包咧都係用木箱裝住嘅，仲要係暖嘅添。唔知係咪心理作用咧？總係覺得呢度嘅麵包係特別鬆軟嘅。早餐嘅最後一 part， 點可能會少得大分縣嘅生果啊？當然，最後一定要嘆翻杯咖啡啦，慢慢坐喺度望住油布鵝，咁先叫一個完美嘅早餐噶嘛。食完個早餐，呢一間珠華房間嘅體驗咧，亦都去到尾聲啦。嗱，講翻價錢啦，我之前喺網上平台咧就用5800蚊左右咧就訂咗一撲二食嘅。今次我覺得價錢雖然有啲貴，但我覺得物有所值嘅。跟住就要做一個好唔捨得嘅動作啦，就係 check out 啦。其實另外一晚我住咗同一間酒店另外一個主題嘅房間琥珀，裏邊嘅裝修同埋溫泉嘅風格完全係唔同嘅。但因為片長關係，希望日後有機會可以剪俾大家睇啦。如果你中意今集內容，大家幫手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個朋友睇啊！下集見。